多謝。好就係咁咯。咦，其實都夠大力，個心入面諗到，大陸啊點算？仆街啊！係，大家好，我係 Zyro。咁今日咧係 Boss Talk 咧，我哋請咗一個好特別嘅嘉賓，就係阿 Bob 啦。多謝啊，Zyro。食下首先多謝阿 Zyro 係邀請我上嚟佢呢一個嘅訪談節目啦，咁啊好開心啦！認識佢好幾年啦，因為第一次認知嘅就係你當時係一個好大型嘅頒獎典禮，咁亦都好開心啊，得到嗰啲評委啊、啲朋友嘅投選我成為最佳主持人，啱嗰個嘅獎項。 03年係啦，咁啊估唔到隔咗幾年之後咧，到今年年頭咧，就到我攞 TVB 係啱嘅最佳主持人啦。你嗰個獎我冇打爛嘅，但係好多謝你啦。咁啊，呢幾年大家都有不斷咁樣去溝通啊，係啱，即係有聯絡啊，有時互相問候啊咁樣啦。咁啊，去到最近，因為我嗰套嘅電影馬來西亞嘅賀歲片係媽媽又要嫁，咁啊上映啦。咁啊都多謝你又包場揾啲朋友，一定要嘅揾啲屋企人、同事一齊去睇咁樣啦。咁啊，希望你睇得開心啦。咁啊，我希望今次呢個節目可以又令到大家認識我多啲，知道我對可能人生或者對工作啊、生活一啲嘅睇法咁。啱，所以其實 Boss Talk 嘅意思咧，其實 stands for behind a success story 嘅。咁呢一集咧，因為 because of 近過年啊嘛，咁我哋就做咗過年比較過年 feel 嘅 setting。OK，其實成個嘢咧，我哋要教嘅嘢係媽媽 setting。咁你知啦，喺馬拉同埋新加坡咧，咁我哋有一個 culture，因為我哋多元化嘅一個 country 啊嘛。咁我哋有一個 setting 叫媽媽 setting 嘅，就喺媽媽檔。我知，即係嗌嘢食嗰啲。係啦，啱啦，哇！你識喎呢個嘢，所以你都係半個馬拉㗎啦，差唔多。所以我哋就呈現咗幾個飲品，所以我哋係叫下，就嗌啲水入嚟。我哋有幾包。咁呢個嘅style 咧，我哋都通常呢啲都係我哋一般馬拉都好中意去媽媽檔去點嘅呢幾個。所以你可以揀一個。咁一個係米碌冰，另外有嗲冰啦，另外有檸茶啦，另仲有一個 syrup 冰凍嘅，係啦，一定唔會揀嘅就係粉紅色呢一個啦。呢個係俾芭比飲嘅。哦，芭比啊，其實好多人中意呢個嘅，因為未試過啊嘛。呢個就清涼啲，啱啊。呢個就好似好甜咁樣嘅。好似好甜啊。Milo，我又覺得我唔係太中意嗰個味道，不如咁啦，檸茶個啦，好啊，至穩陣啦，好啊，咁我哋呢度馬拉咧就好中意依家特 B 嘅，就咁樣打包，咁我哋就會綁一半上嚟，咁我哋放喺一個燜谷入邊，即係一個桶入邊，咁睇落去咧就比較大包啲，同埋我哋呢個係我哋溝出嚟，我哋就咁樣拎住咁樣飲。其實咧，我第一次睇嘅時候咧係幾驚啊，想要嘅嘢咧倒晒，我呢一度喺呢一度飲，梗係唔係啦。所以呢個就係我哋嘅 style，咁我就揀咗米碌嘅。我就係至愛啦，你嘅檸茶係啦。咁我哋喺馬拉揾咧，我哋叫 Deo Ice Limau 嘅，你試下講下。Daddy my sorry。Deo Ice Limau。Deo Ice Limau。Deo Ice Limau。酒奶，Limau就係檸檬，我知係酸柑嚟嘅，係咁嘅意思。Very good，得唔得啊？嚟 ，Cheers！多謝你想飲嘢。係啦，呢個就叫 Ikat Tepi Mangkuk。咁我想問下阿 Bob 啦，咁好多人咧就睇到你係一個好 funny 嘅一個人，喺你嘅生活上啦，其實你係點樣嘅一個人咧？一句説話形容自己嘅話，我諗我外表 funny 嘅，但係其實我內裏係 serious 嘅，我係認真嗰啲人。即係譬如好似頭先你叫我即係做呢個節目咁嘛，你嚟我酒店車我啦，係啦啱。車程入面你都見我係正經啲、內向啲嘅。又我都未去到內向，但係我就會冇咁大 energy 啦，因為即係我知道等人同你傾偈嘅時候，可能要好多 energy 係咪？咁我今日亦都係媽媽又要嫁嘅首映禮，係啦啱。今晚要見好多人，咁所以我都會 save 翻啲 energy，靜啲，唔講咁多嘢。咁我喺屋企，如果啲小朋友唔喺度，我都係唔會特別無端端好大聲講嘢，或者好似做主持人嘅，即係我都係會盡量收埋自己少少，同啲朋友一齊相處，當然可能會玩啊嗰啲嘢咧。但係我多數有人同我傾嘢嘅時候，都係大家好似而家咁樣咯，默默掂大家坐低傾，就講一啲真係要情深少少或者係認真少少嘅説話。咁呢個都係好好嘅，因為我哋身為一個做呢一行嘅人啊。咁你唔會好 over expressive 噶嘛？喺每一日 daily life。你講到啊？係啊，咁好似係你喺幕前啊，即係喺鏡頭前面咧，你做翻你應該做嘅嘢，因為嗰個係你專業啊嘛。你要我做演員搞笑，扮鬼扮馬，古靈精怪，扮女人，扮卡通片人物，扮咩都好，冇所謂。嗰個係個工作入面需要做嘅嘢。你要我做主持，我一行出嚟話 Hello 大家好，我係阿 Bob 啊咁樣，都嗰個又係另外一種面向，即係另外一個方向嘅阿 Bob。
咁我喺我屋企做爸爸嘅時候，又有爸爸嗰種威嚴嚴肅。啱。喺老公老婆面前，可能有我自己温柔軟弱嘅時候。咁但係我覺得我哋做一個即係我所謂一個 artist 啊，或者咩，你見到嘅就係可能熒幕上面嘅佢，但係其實喺熒幕後面，我都係即係大家都係普通。唔好話我，你去到阿劉德華、梁朝偉，係咪古天樂？咁我諗佢喺熒幕上面有佢嗰個嘅演繹。另外我自己喺生活上面，亦都有我自己我想表現嘅嗰一方面咯。即係我喺度唔介意我賣少少廣告啦。我都喺 YouTube 度早幾年先至開咗我自己個 observation。係啊，即係 observation 就用阿 Bob 把口個樣去講一啲我一啲嘅諗法，我睇到嘅嘢，將佢變成一個 video，然之後放上個網度。咁 observation 做咗幾年，咁我感恩啦。早上年就完成咗10萬個 subscriber， 我已經覺得好叻㗎啦！恭喜你先 ，sorry 你明白。如果呢一類嘅訪談節目可能會快啲嘅，因為你集唔同嘉賓可以 leverage 到佢嘅人氣流量咁樣。我一個人自己望住個鏡頭講嗱，今日咧就想同大家點樣揀個好老婆啦。咁講，呢啲其實你可以係好悶嘅。咁啊唔會。可以係好悶，亦都有啲人覺得唔係喎。我學到嘢喎，所以拎到一啲嘢，最後得出嚟嘅結果，無論 YouTube 好、IG 好，任何 social media，我得出嘅結論就係咩人就係會睇到啲咩嘢。啱，你係中意到啱嘅人，你呢度叫 boss talk 啊嘛。啱，一啲可能準備做 boss 或者做緊 boss 或者做咗好耐 boss 嘅人。想睇下，咦？你訪問咗有某個 CEO、某個老闆、某個運動員、某個生命鬥士咁樣，呢一啲都係佢嘅故事去 inspire 大家。啱，所以呢個就係一個好多元化嘅嘢啦嘛。所以我哋就好希望呢個通過呢一個節目咧，我哋唔係因為要 aim for 要出名啊，要 aim for 我要好多 subscriber， 我係 aim for 我哋想做好一個平台，令到生命變得更加好。令到佢可能係話 Bob 都可以做得到。我都得，我都試下咁樣做先。咁你係一個好大嘅改變。啱，即係一個好好嘅 goodwill 嚟嘅。係啦，所以呢個係我哋累積一啲啦，我哋幫人啊嘛，可以幫到。同埋，我覺得如果你做到呢樣嘢咧，其實係可以 inspire 到更加多人嘅。係啊，呢啲係用錢買唔到嘅嘢。加油！係啦，多謝。咁第二個問題我都想問你嘅，你咁忙啦，你又要喺香港走啦、大陸啦、大灣區啦 ，even 你喺馬拉，我相信你應該好忙碌㗎啦。咁你點樣 balance 你嘅時間 between 你嘅女啦，同埋你嘅老婆咧？係啊，我當我仲喺香港嘅時候，我發現咧 work-life balance 咧，即係如果你要好深切地去追求，就其實唔係話唔得，我要一半時間做嘢，一半時間陪屋企，唔係嘅。睇下你係咩階段。當我同你而家人生可能喺工作上面叫做高峰啦，而家都慢慢到高峰，正面一路進步，一路進步緊，向上ascending緊嘅時候，知道仲有好多機會，好後生，瞓少幾粒鐘冇咩問題嘅時候，咁我當然個時間擺咗喺工作多啲。但係其實就係睇下你有冇用個心。好啦，一個禮拜6日，我做好晒嘢啦。一日 family day， 嗰一日 family day 可唔可以放低電話？即係當然有啲 urgent 嘅，喂死啦老細，今晚出街條片瀨嘢咁，咁呢啲當然你要即刻接聽係咪？即係如果唔係嘅話，唔係咁 urgent 嘅，可唔可以遲啲先復？可唔可以我今日朝頭早陪完個小朋友出去食早餐，跟住我哋去個水上樂園，去個唔知邊度玩，玩完之後 spend 個 quality of time 喺個小朋友度，我專注地去呢一刻今日陪佢。中間佢話去咗廁所嘅時候，你撳下電話都睇下有冇啲咩 urgent message，fine， 冇問題。我見到好多家長嘅就係出去同啲小朋友出去玩，一齊去好忙咁樣 Disney 或者去 Ocean Park 去邊度，個小朋友就喺度玩，佢自己咧就覆緊嘢啊等等，手機啊唔知做咩啊，都好似唔係同佢一齊去 adventure 嘅，唔喺嗰度。即係我啱啱早排我就同啲小朋友又去一個啲樂園啊咁樣咯。即係當然有一啲好低 B 旋轉木馬咁嗰啲，其實你可以陪佢一齊坐喺度，而唔係淨係佢坐，你影相又或者佢喺度轉，你企喺度望佢啊嘛。但係到底你有冇做呢件事？小朋友話俾你知，佢一定感受到爸爸或者媽咪係咪真心陪佢。如果你係有呢個心嘅話咧，其實你哋個 bonding 係冇問題嘅。哎呀，我用一半時間做嘢，一半時間陪我小朋友啦。原來你嗰一半好似好多陪你嘅小朋友，原來你只係睇住佢玩，或者佢喺度玩，你自己喺度撳手機，冇參與啊嘛，冇意思。係啦，啱，完全冇意義。
所以你呢個我覺得你做得好好，因為你喺事業上啦，咁無可否認啦，即係 engage 得你做嘢嘅咧，真係做得好好。尤其是我睇過一個節目嘅師節嘅，哇！你搞個三叔公嗰個，哇！嗰個搞笑到而家我仲好記得個畫面，所以可以睇到你嘅 serious 喺你嘅工作。At the same time 可以睇到你溫柔一面，同埋你可以俾嘅 attention 俾你嘅 family，所以我覺得好好。多謝你。係啊。咁下個問題我想問你啦，即係你拍過咁多部戲啦，做過咁多嘅 show 啊，咁你有冇同你啲仔仔女女啊、老婆啊，你哋一齊坐埋一齊睇翻你哋嘅作品啊，同埋佢哋嘅 reaction 係點㗎？嘅有啲佢哋會有睇嘅，即係又譬如。電視劇就真係冇睇，因為佢哋又未必有咁多時間去煲啊。媽咪又唔係想佢哋睇好多電視啊咁樣啦。反而有某啲節目佢哋中意睇嘅，即係有啲啱啱舊年嗰個女神配對計劃啦，即係講緊 matching 嗰個咧，我啲女好中意睇，話覺得好 sweet 啊，好得意啊。跟住供你上大學咧，就因為係問啲中學、小學問題，佢哋一齊睇下識唔識答啊咁樣，即係都係要啱翻佢哋個 category 先至有得睇嘅。咁佢有冇對我做嘅嘢有評語咧？反而係我啱啱舊年喺香港紅磡體育館度做咗我個 talk show。之前去咗馬來西亞做。馬拉都有啊嘛，我哋都有過嚟。Thank you so much。多 Sarah 都支持啦。買啲飛啊，請啲朋友睇。多謝你。必須嘅。多謝 friend 啊嘛，係。嚟緊再嚟喎。係啊，一定。OK。咁我喺紅館度做嘅時候，我就請咗佢哋過嚟睇啦。咁當然有啲內容可能佢未必聽得明啦，但係我都想俾佢哋睇到我爸爸原來喺過去呢1年2年去咗世界各地16、17個城市，有英國、有荷蘭、美國、加拿大、馬來西亞、中國內地好多個城市，其實就係將呢一啲 show、呢啲歡樂嗰種嘅感覺帶俾大家，入面有一啲嘅正能量，有啲 motivation 嘅 message，希望大家可以 get 到咁樣。咁佢睇完之後，佢都有同我講嘅，爸爸。你個 show 都幾好睇喎咁樣，即係可能佢會有睇外國啲 stand comedian， 即係冇得比較嘅，只不過係每一個人行嗰個嘅 presentation 手法，你覺得好笑唔好笑咁樣，即係好睇你個 vibe 係咪 match 嘅啫。咁但係我就覺得我將我自己最好嘅就拎俾大家睇，俾啲小朋友見到爸爸原來喺台上面講嘢，大家會笑，大家會拍手掌，會開心，跟住最後哇好靚咁一個畫面。咁我諗對佢嚟講會了解爸爸做嘢嘅方向更加多。咁你話有冇特別嘅評語？都冇嘅，但係反而好開心。今年 TVB 頒獎禮我就攞獎啦，跟住我就見到我啲小朋友，即係我老婆拍條片啊嘛，跟住就睇下啲小朋友見到爸爸攞獎嗰一刻佢哋個 reaction， 哇個反應真係令我覺得應該好 sweet 咯，感動到。你諗下，你代入下阿 Bob 嘅角色，係啦，你代入下嗰啲細路係唔會呃你，阿媽都可能有機會誇張啲教下戲咁樣，係咪？但啲小朋友唔會做啲嘢你嗰種個家姐度喊啊，跟住另外一個耶啊，跟住另外一個走嚟走去啊，跟住之後我細佬點啊，喺度爸爸好開心啊爸爸，即係嗰個樣咧，你係令到覺得我睇完之後，我好記得我第2日先至睇翻晒所有嘢，因為嗰一晚有400幾個 message， 即係整大完之後有400幾個，即係俾400幾個 WhatsApp 啊 DM 同我講啊恭喜啊咁嗰啲，我都係400個人。你係咁我都有 thank you 你啦。跟住我就第2日睇翻嘅時候，我就覺得終於得到一啲少少嘅所謂嘅 hard work recognition， 有啲認同。小朋友嘅 reaction 對我嚟講係最大嘅 reward。Of course 係，因為你用錢買唔到嗰啲嘢。點買啦？啱。所以呢個嘢我都覺得喺人生入邊咧，呢啲起起落落啦，你咁辛苦過啦，你嘅 career 啦，咁你有仔仔女女陪伴你，同你一齊成長，其實好好。即係我點解我認識你，我都講咗，因為你之前搞嘅好大型頒獎禮啦。咁我認識你，我就見到哇，你都俾好多認可，去唔同人。某程度上都係無償嘅，即係有啲咩得着或者有啲咩，但係你呢個嘅 recognition 係俾一個阿波話當時就係馬來西亞有認可你一個好出色嘅主持人，我都記得我自己行上台嘅時候，雖然未有機會可以講咩致辭，但係我都好開心、好感動，覺得自己好威水，覺得自己做嘅嘢原來有人見到喎。Of course， well deserved 嘅，即係知道喎，即係如果可能我原來你話 well deserved， 我更加覺得好受尊重啦。咁我就覺得每一個呢啲嘅認可都係你里程入面其中一個少少嘅，即係溫暖啦，有個溫暖，有個愛，有個 support 係啦，呢個係 motivation 俾你再向前行咁樣。Exactly。
So another thing 咧，即係你係一個好多元化嘅一個藝人啦。你唔單止好犀利做 hosting，咁你都好有參與好多嗰啲演戲嘅角色。咁你覺得一個主持同埋一個演戲成個分別嘅一個 character 喺邊度啊？如果你講拍電視節目嗰啲嘅主持同埋拍劇集啊或者電影咧，你拍完之後咧劇集電影咧，你真係要等一段好長嘅時間，佢先至會 on air 或者出broadcast 出去電影院或者邊度睇到，需要長時間嘅。電視節目咧快好多，今日拍完可能好快就出街，就可能放你個人嘅，即係可能有啲個 build up 啊，會快啲嘅。電視劇可能完咗一個劇，又要完一個劇，慢慢大家觀眾認識你，跟住之後覺得你係做得幾好，又再幾好，又再幾好，即係嗰個路程，演員個路程係真係漫長啲，我覺得。主持可以好快，突然間主持到某一兩個節目，哇個節目好爆，對嗰個嘅人嚟講就係、好快會得到好多啲工作機會啊！過嚟馬來西亞揾你做主持，香港揾你做 annual dinner，某個婚宴晚宴揾你做咁樣嗰啲，即係我如果講緊工作上面，即係可以得到翻嚟嘅嘢。但係你話如果課技巧上面，或者我要出嗰個力，咁我諗睇下你做咩咯。我做嗰類嘅節目，即係譬如成日都會一開始做好多啲 game show，係要玩遊戲，成班人跟住一班女一班男仔喺度玩遊戲落水，跟住揾啲水潑佢嗌，即係嗰啲係真係幾 exhaust 嘅，真係好用氣力㗎，跟住好攰嘅，你要個腦轉數轉得好快，即係你真係要俾住自己係一個清醒嘅狀態，即係你唔可能飲醉酒嘅，第二日去做司儀有呢一個咁樣嘅 reaction 啊咁樣，即係你會個人係都係好 well prepare 啊咁樣嘅。咁嗰個嘅即時執生，咁當然喺個主持上面要多啲技巧，睇到啲功夫啊。做演員我就今次我拍呢個媽媽又要嫁呢套賀歲片啦，咁希望大家聽到嘅話就去睇下啦。我相信好搞笑，我睇你嗰啲造型啦，都係啦，又戴啲 bunny 啦，又戴個 skirt 啦。我原本同我 team 講，唔知今日阿 Bob 會唔會咁着你啦？一定唔會啦，係咪？咁跟住呢套戲嘅時候，我就見到我另外幾個嘅男主角啊，陳山聰、維維、五姑娘，即係佢哋演員出身啊嘛。啱，我真係見到哇，原來係咁樣去進入一個角色，原來係咁樣，因為其中有幾幕，譬如有啲打鬥啊，有一個水入面嗰啲嘅片段啦，即係哇，即係又浸親又成咁樣嗰啲咧。佢哋做完之後，真係即刻翻去埋去睇下部機。哎呀，導演唔得，我呢度斬咗啊！唔好睇啊咁樣喺大熒幕，我再嚟過。即係佢哋對嗰種嘅要求，我咧就我都唔係唔認真，我先講，我都對嗰件事好認真，但我覺得都幾好啦咁樣，OK 啊，收工未啊咁樣，走啦咁樣，聽日開早啊咁我仲係好似保持住咁樣嘅態度，咁呢個我都要進步，即係放我自己，每一個人都應該要係檢視自己有啲咩唔夠好，其實係應該要再進步，因為人就係我覺得啦，最後嘅意義都係睇下你進步咗有幾多，比你之前有啲乜嘢係好咗，或者再改良咗咁樣，咁你先至慢慢成為一個更好嘅自己啊嘛。咁呢個係一個人生意義啊嘛。咁我就睇完之後，我就覺得哇唔得，我下次如果有機會再拍啲戲啊或者咩，我都要好似咁樣。我就覺得原來做演員嗰種嘅付出同埋嗰種嘅專注認真，絕對唔會比做主持人少。所以我都好敬佩嗰啲視帝視後影帝影后嗰個嘅，即係嗰個成長路，其實真係唔容易。係啊，唔容易嘅，真係唔容易。係啊，我都想問下你嘅，因為最近你得到一個獎啦，比較 sensitive 啲嘅人都好搞笑嘅。咁你第一你攞到個獎 TVB 嘅獎，你炸爛咗嘅。咁嗰個 moment 啊，你嘅感受係點㗎？冇啊，其實 first thought，其實我真係想講有啲傳媒啊，或者有啲嘅網友啊朋友話。你係咪專登㗎？係咯，我睇係咪專登？你係咪即係攞 draw focus 啊？或者你想要成為嗰晚嘅亮點啊？跟住專登整爛佢。我見你好似作咗幾下喎咁樣。即係你諗下先，係一個咁莊嚴、咁大，全個香港電視觀眾睇住網上好多人睇緊直播，唔單止香港講緊，可能內地、中國內地、馬來西亞，我相信當晚都可能有幾廿萬人都喺個電視或者網度睇緊呢一個嘅。你諗下，即係全個世界有咁多華人係即係睇緊呢一個節目嘅時候，你點會去做一樣嘢係有機會賴嘢嘅？即係喂，你作真係一個獎係 sponsor 嘅，你咁樣整爛咗嘅話，會唔會對佢有啲咩唔好咧？係咪？第二，
我點知下面啲人有冇我咁做咗呢個動作嘅時候係好似好好笑，會唔會有人係唔中意嘅咧？係啊係啊，即係你會有好多呢啲咁嘅諗法，咁啊點會有一個諗法出嚟係整爛佢？點都唔會咁諗，只不過係當初嗌我名行上台，Bob 林盛斌阿祖藍埋㗎嘛，林盛斌 Bob 咁啊，好啦上。哇！我已經好緊張啊 May Ann 啊，阿 Toby 啊，陳培欣喺度攬住啊咁樣，哇！好高興，好驚，我又想喊咁樣，哇！唔好喊啦，得 Bob 上去啦，上去啦！跟住行上台嘅時候，身邊啲朋友阿蛇啊、阿 Bosco 啊、陳山聰啊，隔離左右嗰啲圍台嗰啲全部啊，羅子日阿謙仔嗰啲，張振朗啊走出嚟咁樣，over the moon咗已經。再行多幾步上到個台，見到阿 Low 咁攬下，金剛祖藍又攬下錫下，一走到去望住全部人嘅時候，哇！即係嗰一種其實緊張啊！就算你係一個幾大 show 司儀做過幾多次，見過幾多個大場面，就算唔係下面得個幾百人，係可能紅館幾萬人或者再多啲人嗰啲，我都未必有咁驚啊！驚！見到個獎，終於可以攞到啊！我又好想錫喎，做唔做咧？唔知點啊！咁啊，求其講啲嘢冷靜咗先。係啦，我要幫阿陳定欣揾男朋友，跟住搞下笑先，跟住之後就講我要講嘅嘢。其實我喺台上面講，其實都係講到70度嘅啫。最後我睇翻而家，我想準備講嗰啲嘢，哎呀，有嗰幾句唔記得講添。哎呀，頭先唔記得要多謝邊個，都有啲咁樣嘅嘢。去 miss 下啦。跟住之後去到最後，我諗住啊，我唔知點解講到嗰個位，我揸住有啲激動。然之後我就諗住係啦，差唔多係呢個 moment 可以講一句嘢之後，突然之間，跟住之後，哇，多謝。其實咧，我想講 ，sorry， 唔係好大力嘅啫。係。認真。我聽到我喺熒幕上聽，即係咩叫大力咧？bam，專登撞落去，就可能會好大力。喂，多謝。哦，就係咁咯。咦，其實都夠大力嘅，即係 short 落係咁樣嘅啫，即係我唔係啪咁樣，即係 bam 咁爛咗嗰一下，我肯定。全世界所有嘅人都會空白咗，係啊，即係個心入面諗到，大陸啊點算？仆街啊，點啊？即係翻唔到轉頭啊！祖藍啊，金剛嗰啲啊，阿 Lo 啊，睇下你點死？跟住之後死啦，跟住祖藍試下食眼，係啊，試下再倒翻去啊！跟住我仲諗唔好玩啊，點黐啊？跟住，唉，你俾我拖住，我自己走啦，因為後面仲有班女主持啊嘛，唔好阻住人哋個 run down 啦。我講完 speech 已經有少少 overrun 咗，行翻落去大家喺度笑啊，咁好開心啊！即係我就感覺到，唉，算啦死啦！即係嗰下其實有少少驚啊！我真係想講，嗰下有少少驚，死啦！我有冇影響到啲咩人嘅咧？會唔會咁樣唔好嘅咧？然之後我翻去房就同啲記者講：哇，好搞笑啊！你知你都笑咯，我哋咩就成班啲記者啊、啲 press 嗰啲話好搞笑，恭喜你啊！點啊？你個超級亮點啊！咁嗰刻我就會諗啊，哦，原來大家都係向好嘅方面諗嘅，即係都係高興，即係替我感到開心興奮啦嘛，你 feel excited 知道㗎咁樣，跟住之後仲要阿 Bob 你講下你感受，我本身諗住係攞1個獎嘅啫，我而家有2個啦咁樣，即係仲搞下笑咁樣就自嘲咗去完成呢一個即係尷尬咯，即係其實因為自己好論盡，自己又即係又激動咗、亢奮咗呢一個嘅蝦碌場面咯，就變成原來嗰一晚其中一個大家覺得好搞笑，睇到好開心，又講啲嘢好感動，突然之間好想為你拍手掌，一作爛完之後見到大家笑，佢自己又笑埋，就係哇你整爛咗個獎啊！第一個喺台上面作爆個獎嘅人啊，咁樣你都夠晒威啦咁樣。可能有啲人啦留言話扮咩？你一定係專登整去攞即係 draw 個 focus 啦，等人哋去報導你啊，攞新聞啊，做新聞咁樣。即係我諗，如果你覺得我係專登咧，我講真。我真係覺得你高估咗，或者未免太睇得起我嘅智慧啦。我唔蠢，但係我又未去到精叻到咁聰明，覺得咁樣做係會成晚都會記得我，或者叫做留名青史。永遠呢一個嘅頒獎禮名場面就係阿 Bob 作爛個獎，即係衰到係之後啊，隔咗幾日，新聞女王2佢哋搞個慶功宴，主辦嗰度就俾咗送咗一個好大嘅獎座蛋糕送俾阿 Bosco 做視帝。一推出嚟嘅時候 ，Bosco 話：喂，唔好啊，我唔要做阿 Bob 啊咁樣，即係。變成一個大家都永遠記得嘅事啦，啱，所以係啦，我覺得都好好嘅一個經歷啦。
都要喺度恭喜你多一拜，恭喜你！咁喺馬拉啦，你都好熟悉啦，同埋呢一拜咧，我都知道喺呢個新年過年咧，你都拍咗一個賀歲電影，就係媽媽又要嫁啦。咁可以幫下你拉下票，咁你想講啲咩俾我哋呢度馬拉嘅觀眾咧？關於呢部戲，係咪真係農曆時間之前或者中間出到嘅先？我哋 try 導演，大聲啲，一齊講，都係得你一個講嘅喎，都係得你一個講嘅喎。OK，諗唔諗？唔關你事，你撳掣嘅啫，冇嘢啦。係啊，慘咯，得呢度剪晒出嚟，我就係要呢邊嘢出街。Anyway 啦，即係就算可能你呢個節目你出街嘅時候係咩時間都好咧，你講得切，如果仲有戲院睇嘅，你就去戲院欣賞下啦。呢套戲其實係我應該第3次去參與馬來西亞賀歲片。咁到今年有點解有個機會咧？因為我同阿 Kelly 繼續有聯絡啦，成日都諗幾時候整翻套賀歲片咧咁樣。跟住咁啱，我同阿山中同埋維維有幾個馬來西亞大家都認識嘅老闆，佢又想我試下，喂，不如你哋幾個咁 friend，不如拍套戲啦咁樣。跟住就揾咗啲唔同嘅資金翻嚟啊，有個少少嘅 budget，真係唔係咩大製作，講真，你唔好諗住有啲咩，唔好咁謙啊你，唔係咩大製作，唔係咩飛車大炮，冇咩槍戰，冇啊咁樣，即係呢個小品。然之後拍咗之後，大家即係用一個好平嘅價錢咧，大家一齊搞個 project 啦，做咗佢啦。跟住好感人，早前幾日，即係我而家錄影嘅前幾日，我哋喺啱啱檳城完咗嗰邊嘅一個試映會翻嚟，嗰度有接近啦1200觀眾，每個影院坐300人，跟住坐到4個院，差唔多 full house， 差唔多接近1200人。睇完之後，我哋收翻講幾百個嘅 message，啲人睇完之後俾翻啲意見我哋啊，喺網上面嘅評論，我同啲導演大家一齊睇，100%，哇，100%話好好睇，即係雖然唔係啲咩驚世巨著，即係冇得同以前周星馳嗰啲即係嗰啲去比啦，即係冇得比較啦，即係話我喺咁樣嘅情況喺馬來西亞咁樣嘅預算拍一個咁樣嘅電影 ，anyway， 佢話笑得好開心，我帶我阿媽嚟睇，好耐都未見過佢笑到咁開心。有啲就話帶埋小朋友嚟睇，以為佢哋睇唔明，但係全程坐喺度，見到你哋個樣，佢哋又笑得好搞笑咁樣，好開心。有啲話同情侶朋友一齊嚟睇，話佢哋都近呢幾年佢哋睇過喺賀歲電影啊，即係講緊馬來西亞本地啦，未計係外地嚟嗰啲嘅西片啦。佢話係我哋睇過嘅最好睇其中一套，個評分非常之高。咁呢樣嘢我哋好感動。嗱。我係仲未睇套戲㗎。哦，係啊，我以為你有參與去剪啊，定係等等。而家我哋錄影今晚就係吉隆坡 Pavilion 嗰度個 get 啦 ，Premium 就今晚就有個首映禮啦。咁今晚我先至係會第一次坐低同埋啲老闆啊、投資者啊、嗰啲 sponsor 啊、我啲 artist friend， 我本身都請你哋。係啊。咁就你留翻我錄影嘅聽日，你又包咗個場，我就過嚟同你 meet and greet 啦。咁我希望到時你都唔會即係悶親你啦。咁唔會有你喺唔悶嘅。我就今晚先至睇啦，我都係我之前我驚嘅。但我同啲我驚我唔知出到嚟係點啊嘛，現場拍好似覺得好得意，出到嚟剪成一個電影就點咧？但我睇咗我哋嘅 trailer，都幾好。咁我都覺得大馬嘅觀眾同埋所有嘅 audience 如果有機會嘅話，記住要支持阿 Bob 嘅賀歲電影。今年馬年啊，所以我祝你馬到功成，所有嘢都順順利利。咁喺呢度咧，我哋好多謝阿 Bob 上咗我哋呢個 Boss Talk 嘅節目啦，by Nike Satria 嘅，因為我哋今屆嘅呢個 presenter 嚟嘅，係啦，so 就係咁啦。多謝晒你今日嘅分享，我哋得益不少啊！多謝。問多次。係咪真係新年出到街啊？好壓力㗎，我哋係咪咯？ Thank you，係啊，多謝，Thank you。